睇翻尋日嘅報紙咧就好好笑嘅，哇出嚟又喊又揼地咁樣，聲淚俱下，男嘅又喊，女嘅又喊，即係哇交足氣啊！我心諗使唔使咁啊？即係根本一早唔過㗎啦，你33個埋去坐乖乖都唔會過㗎啦。喺度好似死老豆咁啫。嗱，33日個人行咗出去，其中牽涉3個黨派，唔係1個黨。民建聯行晒出去，葉劉又跟住行埋出去，跟住阿林健鋒啊行埋出去。嗱，如果啊，淨係民建聯行出去咧，你都可以話民建聯擺烏龍啦。但係點解經民聯嗰班行埋出去咧？嗱，我斷估㗎咋，冇根據啊，大佬千祈唔好 call 我啊！呢個一間另計啊！一個解讀，唔聽你住啊，我未講完。想聽佢講啊！一個解讀係咩咧？大家都知，嗱，佢都有講咗少少。當時收到密令嘅，係咪先？佢喺報紙都講，佢收到唔知 WhatsApp 嘅，收到密令叫我哋行出去。為咩行出去咧？個藉口就笑你唔使，你都係真係算大命。等下發叔，我大佬嗰邊個使唔使33個人行出等發叔？係啊。第二使唔使3個黨行出去等發叔？33歸9。嗱，33個行出去，其中佢哋話我唔知道有8個坐咗喺度嘅。如果佢哋跟埋我出去咧，咁就流會咯。咁流會又點啫？你都要翻入嚟嘅，你翻入嚟你都係要投票，都係唔過啊！所以喺邏輯上就唔通。佢哋話你等發叔唔通，佢哋話想整到佢流會唔通，而且仲喺度怪就當時已經阿曾鈺成係嗌咗投票嘅，嗌咗投票啲人先趌起身喎。咁到底係咩事咧？嗱，即係陰謀論啊！唔知佢哋收到邊啲大佬啊，忽然間有個密令，喂行晒出去咁樣，咁咧又唔知點解咧就嗌漏咗田北俊。呢個唔使嗌，呢個咪自己有，呢個咪自己有 ，OK， 呢個咪自己有唔使嗌嘅。嗱，但係我咧就覺得咧，到後尾投票嗰度有啲玄機喺度嘅。8票對28票，記得啊，8票對28票，輸晒啦，唔再講啦。點解要留8票喺度咧？我聽你啊呢次，睇下你有咩。我嘅陰謀論咧就話係北京指示嗰33條友走嘅，佢嘅方法咧做嘅點解咧？因為我想知點解，我冇邊個叫，美國佬叫都唔定啊！我估嗱，佢嘅道理好簡單啫。你如果剩翻37個喺度，你要2/3過，係咪應該要25票啊？起碼啦，36嘅2/3就24啊嘛，所以應該25票。咁你嗰8票咧，係咪要泛民要有17個轉態先至有可能過啊？即係話連泛民，你講8票嗰度啊？即係話逼到泛民連轉態嘅機會都冇。好嘢，識你咁耐，開始講啲嘢有啲問號啦。逼到泛民連轉態嘅機會都冇。好嘢。我自己諗下，完全冇根據啊！千祈唔好攞去 call 我。留8票啱啊！真係阿叔，真係識你咁耐，真係好識錯你。留8票喺度就係話，對方就算有8票轉態都唔夠。佢起碼17個先可能，佢唔可能17個轉態啊嘛，所以佢唔使，佢邊度使17個啊？你28加36個嘛？35個，佢有25個你先至有2/3。阿叔心都好清，跟住同我諗嘅一模一樣。佢逼到泛民冇得轉態啊嘛。即係話其實有人係唔想過嘅，我唔話邊個啦。呢次政改有人其實唔想去過，講晒。係我哋最高領袖。我話應該落唔到樓啊，大佬。我同你一齊落唔到。表面上個個打鑼打鼓要過，嗰個局勢就係啱啦。點解8票對方有28票？如果對方有8個行咗過嚟都唔夠，有10個行過嚟都唔夠，佢就數得仲夠17個過嚟先夠，冇可能嘅。你17個即係其實全部投降。咁如果根據咁樣嘅推論咧，
可能去到某一個程度已經知道對方有人搞掂咗，亦即係話某君話有人喺街話俾幾多錢佢，就冇啲嘢都信。你顧住佢條命，有顧咗條命。講唔清啊！你真嗱，其實呢個結果咧，有人暗自高興嘅。表面上好似死老豆咁，哇交嗰幾個嘢交氣抵賺真係冇嘢啊！死老豆咁走出嚟，喊乜叉喊？對方你冇得做咩？做幾大都得做你哋，即係佢講得啱，報呢個國際你點你都冇得轉㗎啦。我估當時對方可能有10個8個，如果你嗰30幾個人翻嚟係夠嘅，嗰30幾個如果坐晒都係夠㗎。你一係叫埋自由黨嗰8個走，咁你就喂唔得喎，流會喎咁又。所以要留低佢8個喺度，令到你冇得轉軚啊嘛。唉，喂，你都咁清醒嘅今日。好笑啊！哇，好嘢，阿叔，哇，食咗肥仔丸啦你真係，好嘢。你一樣咁聰明係嘛？唉，一流，英皇爽幾兩頭，即係話你，所以政治你唔好睇表面，真係唔好睇表面，啊！大家中意嚟聽呢度聽，尤其是聽我講嘅咩啫？我哋真係有啲肺腑之言，你唔好睇表面，睇表面你呃晒，即係有人唔想去講，我唔話邊個，有人其實唔想去講。控制1200人容易啊，控制500萬人容易啊。不過咧，即係講真，過唔到咧，其中一個最開心嗰就我啦。因為我喺年頭已經預言過唔到，我預言過唔到嗱，我又唔係因為咩嘢，我又唔係有天地線，我完全以玄學嘅角度嘅。12年前過唔到，今次梗係過唔到啦。12年前係咩？羊年嘛，癸未年啊嘛，03年啊嘛，23條啊嘛，12年之後乙未年一樣。點解個味咁大鑊？香港我都話你97之後香港屬牛噶嘛，丑未沖啊嘛，犯太歲你過得到，就係咁簡單咋。我唔知係咪有人高到咧喺某個地方高到咧，專登要擺喺個羊年嚟等你撞下板，就叻啦。嗱，另外一樣要 warn 啦，2046大家未必見到啦，12年之後就大家都一定有機會見到，12年之後好大鑊。12年之後點解大鑊啊？又係羊年咯，到時有咩惡到啊？唔知。但係12年之後嗰個羊年一定大鑊過今年。講少少玄學，點解咧？嗰個係丁未年啊，又丁啊，2027啊。如果大家覺得丁未年冇咩印象，我同你講好簡單你就知啊。2027早60年係乜嘢啊？一個甲子67 67啊，講咗啦。1967年咪丁未咯，大唔大鑊啊？好，所以嗱，大家記得搏長條命啊，唔好亂食嘢啊！12年之後再見啦，我哋睇下到時，睇下我哋又坐喺度睇下，到時個個篤住拐杖嚟㗎嘛，睇下同一年有幾大鑊。但係呢啲嘢即係有陣時，你話你又迷信又好，佢就咁啱。呢隻03年搞鑊嘢，今年又搞鑊嘢，總之又係唔掂。點解又阿叔你又聽你嘅事？其實今次嘅結果係皆大歡喜。係啊。嗱，啲泛民好歡喜。錯！呢度有個更加支持我嘅睇法。你有冇大家發覺一話唔過之後，嗰班友好似死老豆咁啊？咩歡喜啊？佢扮嘢啫嘛。唔係，喂，個個少成億啊！你真係啊！本來有一班人有錢收㗎嘛。你有冇幾件啫嘛？喂，10件8件㗎，有10件8件有錢。